大家好，呢個題目咧係2024年嘅第一條 MC 啦，就係關於 opportunity cost 嘅。咁好啦，假設有個人就係阿 Mr. Chan 啊，咁佢有層樓啦，就值800萬，咁佢而家住喺入邊嘅。咁如果假設佢唔住喺入邊咧，咁其實原來咧佢有兩個 options 可以去選擇嘅。咁先寫低啦，第一個 option 就係話咧佢可以買嗰層樓去 ，OK， 咁然之後咧就擺啲錢喺銀行嗰度收利息。OK， 咁收利息，咁收幾多錢咧？5厘。OK， 咁800萬5厘，咁一年咧就即係話咧講緊係40萬嘅利息。好，咁另一個選項咧，OK， 另一個選項就係佢租層樓出去，25000蚊一個月。咁所以如果乘翻25000蚊一個月乘12個月啦，咁即係其實係30萬。好啦，咁好明顯啦 ，OK， 佢呢兩個嘅 options 咧，邊個嘅價值高啲咧？咁就係擺錢入銀行收息嘅價值高啲啦。所以呢一個咧就會係佢選擇繼續住喺佢嘅物業裏邊，唔賣出去嗰個嘅即係一個嘅 opportunity cost 啦。咁所以我哋會話呢個 interest 咧，其實係佢嘅 highest valued option foregone。咁即係話係佢咧選擇繼續住喺佢物業裏邊咧嘅opportunity cost 嚟嘅。好啦，咁我哋根據咁咧就去判斷一下以下3句啱唔啱咯。第一，如果佢個物業嗰個嘅市價係增加咗，咁究竟 opportunity cost for Mr. Chan to live in his own apartment 係咪就係不受影響嘅咧？嗱，咁我哋就要諗下啦。如果佢物業增加咗，會唔會影響選項1咧？選項1就係收呢一個嘅銀行利息。咁其實係會喎。嗱，因為譬如舉例 ，OK， 如果佢物業而家係值我當係值10 million 啦，即係1000萬啦。咁如果佢將佢擺喺銀行收息，繼續係5厘回報，哇！其實佢一年咧講緊而家係有50萬嘅利息回報喎，咁好多喎，係咪？高過之前40萬喎，係咪？咁所以我哋就可以話咧，其實佢嘅highest value of highest valued option foregone咧，其實係上升咗嘅。係嘛？咁所以即係話佢嘅 opportunity cost of living in his own apartment 亦都係上升咗，咁所以就唔係 will not be affected 咯。咁好啦，第二個選項，當如果嗰個嘅利率即係個存款利率如果增加咧，咁佢繼續選擇住喺佢嗰個嘅 apartment 嗰個嘅 opportunity cost 係咪都會增加咧？咁我哋可以諗下啦，即係譬如舉例 ，OK， 舉例而家層樓都仲係繼續800萬 ，OK。咁但係咧個存款利率而家加到去6厘喎 ，OK， 咁你就會見到，咦，原來佢1年之後收到嘅利息有成48萬喎。咁呢個亦都係比起佢本身個情況咧40萬係多嘅。咁所以我哋話咧 value of the highest value option foregone 其實係上升咗，即係話佢繼續選擇住翻去而家個物業裏邊嘅 opportunity cost 亦都係上升咗啦，得唔得？好，咁我哋睇埋第3句啦，寫落下面啦嚇。咁如果個租金增加咧 ，OK， 嗱呢個第二句啱嘅嚇，第一句錯嘅。嗱，睇翻第3句，如果租金增加咧 ，opportunity cost for Mr. Chan to live in his own apartment may increase。咁circle 住個 may 字，得唔得？嗱，如果租金我哋知道咧，租金本身就唔係佢嘅 highest valued option foregone嚟嘅，係咪？咁但係咧，如果假設而家租金增加，俾2個情景。第一個情景，租金增加到38萬，舉例。個 rent 而家係38萬，咁究竟嗰個嘅 opportunity cost of living in his own apartment 有冇影響啊？我哋就會發覺，原來係 no change 嘅，因為始終個 opportunity cost 都仍然係嗰個40萬嘅利息 ，OK？ 咁但係如果唔係喎，而家個租金增加到假設第二個情景，假設增加到去45萬，咁你就發覺咧，咦？如果係咁嘅説話咧，租金呢度查咗去 ，OK， 由30萬變咗做45萬，咁會點咧？我哋就會發覺咧，咦，原來個 highest valued option foregone咧，呢度都要調位咯喎。租金嘅回報高過定期存款利息回報喎，咁所以而家租金就會變咗佢嘅新嘅 opportunity cost， 而定期存款嘅回報咧，因為低啲，所以就唔再係佢嘅 opportunity cost。所以我哋寫得啦。當如果個租金咧真係增加到一個地步係高過40萬，例如變咗做45萬嘅話咧，其實呢個就會成為咗佢嘅 new highest value option foregone。
咁咧就即係話佢咧繼續住響佢個單位嘅 opportunity cost 咧，亦都因此而上升，因為佢嘅 new highest valued option foregone 咧嘅價值咧係高過佢嘅舊嘅 highest valued option foregone嘅價值，得唔得 ？OK， 咁所以咧呢一個第三句 OK 亦都係啱嘅，因為佢寫咗個未字啦，個未字就即係話只要我哋諗到一個情景係有可能發生咧，咁呢一句就會係啱噶啦。OK。